我哋唔去觀察自我，而被無盡嘅貪貧同埋懼怕所束縛，只係想做我哋喜歡做嘅事。無論我哋做啲乜嘢，我哋都想要輕鬆自在。如果唔舒服、唔快樂，我哋就唔開心，嗔同埋痴就會生起。我哋因而受苦，被心所束縛。通常我哋嘅念頭總係隨住外境去跑，亦即係心隨境轉。每當念頭生起，我哋總係跟住念頭轉。思想同埋智慧係唔同㗎。有智慧嘅時候，心係平靜嘅，我哋能夠保持覺知。通常當外境出現嘅時候，我哋會思考、談論同埋擔心。但係呢一啲外境其實都係冇實體㗎，全部都係無常、苦同埋空。要將佢哋分解，同仔細分析呢三種共同嘅特性。當你靜坐嘅時候，佢哋就會再度出現，要一直觀察。呢一種修行就好似看管照顧一隻水牛同埋稻田咁樣，心就好似嗰隻想食稻米嘅水牛，而啲稻呢，就係外境，覺知者就係主人。諗下呢個比喻啊，當你看管住水牛嘅時候，你俾佢自由，但係你仍然要望住佢，你一定要望實佢。如果佢行近啲稻，你就要大聲嗌，等佢退後。如果佢好頑固，唔聽你制止嘅聲音，你就攞支棍去打佢。喺日頭都唔可以瞓覺。如果你唔照住咁做，好肯定啲水牛就會去食啲稻米啦。覺知者係會經常觀察一切嘅外境，正如佛經上面講，一個知道觀察內心嘅人，係能夠避開邪惡嘅人魔羅嘅陷阱。